係啦，而家有啲帶係兩部機嘅可以，係啦，咁你可以做埋個腎，咁呢個好方便嘅，你着件衫咧，個冬天咧就咁放入去，你或者喺條褲嗰度都得 ，OK， 好，嗱咁就講一講，其實你成條嗱，如果你壓力性呢度一嚿嘅，你就放呢度耐啲，上面係咩咧？中管咧係壓力性肥胖嘅，即係肚臍對上嗰啲係壓力性肥胖 ，OK， 水分代謝唔好，好容易水腫嘅，肚臍下邊咧。係幫你清嗰啲舒緩一啲便秘問題同埋一啲婦科引起水腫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肚臍下邊忽然你好容易有個水泡嘅，咁你話我放多啲喺下邊，但係男人咧通常咧就係蘋果型㗎，係咪？即係佢哋壓力性，所以你就放多啲喺上邊。譬如佢有鼻鼾嗰啲咧，通常係上邊嘅咁你就放多啲喺呢度，咁同埋佢隔離咧，其實就係肝同脾啦嘛，係啦，得唔得咁所以你就睇下你邊個差咯。好，跟住肚臍兩邊咧係調理腸嘅，佢係雙向嘅，肚瀉同埋去唔到洗手間都係做呢個嘅。咁你到時咧，你做完咧譬如我放一輪，我會點咧？我先生我就教佢咁樣不停喺度撳掣咯。就不停撳掣，撳完之後就放低啲，再肚臍冚住，又不停喺度撳，係啦。撳完之後咧，要做一個動作啦。譬如我做完啦，嗱你企起身啦，譬如我做完啦喎，嗱大家一路繼續撳下，聽我講。咁我會點咧？嗱你放手，我揸住兩步，咁我就會跟住你喺個肚臍嗰度轉圈，即係跟翻個腸嗰個轉啊嘛。記唔記得個腸啊？但係你要轉到邊度咧？胸唔好放出去喎啲照片，因為有人喎。我唔係個頭啊，我就要。係啦，呢個位第一幫你個胸肋骨下邊，一邊就係脾，一邊就係肝啦。所以你轉嘅時候咧，要轉到去嗰啲位。你哋好多時冇轉到去嗰度啊。咁你話我轉唔到啊，老師隻手唔方便喎，有咩方法咧？先轉中間細圈，跟住再大圈。係啦，分開兩個轉。即係如果你冇辦法，我肚又大啊，或者我又唔夠力啊，係咪？好多原因㗎嘛，係咪？大家係咪？咁你首先轉鬆咗呢個，尤其是肚臍旁邊好硬嗰啲好多宿便係算㗎，係啦，你轉鬆咗，或者你放我頭先係咁放完之後，你可以喺隔離咁樣放，明唔明啊？兩步咁樣放完之後，你放呢邊，係啦，你可以輪住放。咁總之呢度一條 ，OK， 好啦，打完之後，咁我再打出邊個圈。你明唔明啊？你要打到胸肋骨，就打到落恥骨嘅出邊嗰個，得唔得？你話我攰啊，我咁樣打得唔得？都得，得唔得？OK 啊，好。咁啊，如果你話我呢兩邊好脹嘅，有啲人摸落好脹嘅，咁你話我消化好差嘅，咁你就要做埋呢兩邊咯。你自己做一做喺上邊，做完點啊？向下拉。咁我教大家一個方法，你打側身。譬如有啲生完咪好鬆嘅，係咪？咁呢個中間向下，呢個你因為要去到嗰啲鬆啊，呢個生過兩個㗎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咁你係咪要去咗啲鬆啊？咁你就攞咩啊？serum 出嚟。所以先 activating gel。係啦，先攞，然後攞 serum 出嚟，跟住你將個人打側，我自己咧就會咁嘅，你就記唔記得啊？你就可以由下邊你掃上去，去到呢度。呢個位落翻淋巴呢個位，你明唔明啊？打側個身好容易啦，咁樣上翻。即係呢個 U 字。係啦，呢個位本來個淋巴頭先咪向下邊掃嘅，咁我哋去到上邊，去到胸肋骨呢個位，然後褪呢個胸肋骨，打個8字呢度落翻，因為你咁樣你做埋個胸肋骨㗎啦，得唔得？係啦，然後落翻嚟，即係嗰啲咧生完之後跌嗰啲啊，塊皮鬆晒落嚟嗰啲咧，你就喺呢度頂一頂。慢慢向上騰，但係中間一定向下喎。好啦，跟住得唔得？明唔明啊？咁但係你嗰個圈一樣要打咯，你就係咁樣停一停，因為佢皮離開咗佢肉啊嘛，你要黏翻實佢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然後呢個位咧，你順便拉一拉，然後呢個位向翻下邊拉，咁呢個就好容易做㗎啦。你打側就自己喺個床嗰度做咧，其實就好容易。即係呢邊整一邊呢邊。係啦，做完呢一邊，你兩部機做，
就兩次咯。係啦，兩條推神，唔係你睇下你自己邊個方便咯。係啦，我自己就會兩步同一個位先，做完呢邊再做嗰邊。即係要停一停。係啦，冇錯，停一停啊，咁樣喺呢啲位有下邊，因為鬆啊嘛，你唔算鬆咯，有啲好鬆噶嘛，係咪？嗯阿 Candice 比較鬆啲，多生多一個，生多一個，3個。係啦，嗱呢個嗱你試下，係啦，唔使咁快啊，你上嗰下慢啲。